Hello，大家好，和記好馬早出來講三場馬俾你哋參考啊！今日休息都跑咗好耐啦咁我就俾三場參考下。咁我咧就即係我哋咧免費群組咧，首先多謝佢哋支持我已經有40個入咗和記好馬群組，我覺得咧嗰啲免費群組咧都係退休人士，咁我咧係我哋心咧即係話大家玩下啦，和記好馬嗰啲睇下和記好馬嗰啲講出嗰啲馬大家參考咁咧講真嗰句，我呢兩三次咧，我哋收費群組咧，嗰啲馬咧都唔得你群組冇人錢，你練到咧群組咧都有兩三個都話和記馬唔得，咁咧我首先多謝嗰個有個群組挑戰和記好馬佢話因為咧我介紹嗰場10幾倍嘅係跑第5，佢話佢叫人哋去我群組面前叫人哋買潘頓嘅嗰啲熱門佢係獨贏，我唔知幾多錢啦，位置咧都係11、2蚊到嗰啲位置應該都冇12蚊嗰隻馬。我講真嗰句挑戰我佢贏咗，我跑第5，佢跑第3，潘頓嗰個。首先我又多謝佢，咁我咧我度仲話我講嗰啲馬我冇買仲有啲群話我冇買，咁我咧以為我揾佢哋笨柒你和記講馬你都唔買，咁我不嬲贏輸我都唔俾飛你哋睇嘅群組度冇講咗啦，因為咧有啲入邊咧有啲自己有唔想俾佢哋知我買幾多錢咁樣意思，咁咧我度俾張飛佢哋睇我度買我介紹2選3獨贏位置係輸咗我買咗24蚊獨贏位置買咗24蚊係輸咗，咁我哋咪係唔得啦咁咧和記好馬都算爭氣我買咗橫數 win 5000蚊俾佢哋睇嗰啲飛俾佢哋睇，咁咧佢哋有啲咧跟得到嘅，有啲跟唔到嘅，有啲咧和記好馬運氣爭啲馬，咁咧我5000蚊 win 咁我係跑派彩40蚊卒之得咗啦起碼有多謝佢哋，我先俾啲勇氣俾你跑隻橫數win 俾你哋買單 win 和記好馬買5000蚊單 win 唔係假㗎係嘛，即係咁樣情形咁你有陣時你係我係群組，你入咗我群係挑戰我咁我卒之你失敗啦我夠膽俾飛你睇嘛，即係咁嘅情形。希望咧你哋多啲支持和記好馬，即係話你講馬唔係100%中嘅，人有低潮高潮，而家環境你買個位置好難中唔好講度咩馬你夠膽買幾千蚊 win 橫數OK 嘅，起碼個個都要啲話支持和記好馬俾個 like 我，非常多謝佢哋支持咁我度今日咧即係有心機度咗3場馬俾你哋，因為咧我都想大家贏啲錢唔中咧我都覺得心都唔好意思講出嚟俾啲馬俾你哋買參考，唔中都唔好意思。咁你想加入和記好馬群組咧
就電話939111103希望多啲支持你而家咧覺得和記號碼咧呢句俾你哋參考覺得和記號碼碼得嘅咁咧你度下一季係5折1500蚊如果你1500蚊入和記號碼群組，現有嘅群組都係1500蚊。如果你冇加入咧，到3000啦下一季。我和記號碼繼續努力，我禮拜咧要3場馬，應該幫到大家嘅希望你哋參考下啦和記號碼咁我心目中有隻馬咧都係俾個群組參考嘅可能會聽日公佈俾群組參考。而家首先講3場俾你哋睇下。咁第一場新馬呢個勁勇黃區，即係呂健威騎，呂健威馬房呢個希會心騎呢隻馬咧成初我覺得咧越來越勇，呢隻馬非常有前途噶。我覺得呢隻新馬，我和記號碼中意講新馬，又中意講睇嗰啲新馬，即係所以咧我就個推薦俾你哋參考下啦。呢隻呢個勁勇黃區新馬第一場係3號大家留意咁第3場呢個可靠大師9號希斯布門騎上一次咧1200咧潘頓騎嘅，呢次俾布門騎時間隔咗好耐啦，隔咗42日。點解我要揀佢咧？呢隻馬操得密而且越操越靚，越操越起，所以咧我就介紹呢隻可靠大師俾你哋參考啦咁咧度講到11場呢個爭強係3號科研又係布門騎咁我上一次咧係1200，呢次咧1400，我覺得咧1200嗰陣時咧佢都係跑到第6嘅呢次咧而家狀態係贏馬時候嘅狀態，咁我覺得咧要抽咗28日呢啲馬我可以覺得呢隻馬靚，可以介紹俾你哋參考，即係咁樣和記號碼重複講一次啦第一場係3號第3場9號，第11場3號呢3隻馬希望大家幫到大家，係咪如果你想睇和記號碼轉過嘅，你手機寫和記號碼，佢會彈咗出嚟嘅咁我所以咧我就今日咧俾心機努力，因為咧有陣時做一個群主要3次馬冇贏錢，我都覺得心非常唔咩好開心我所以咧我要更加要努力有陣時人係要俾人挑戰下，你先至堅強你唔俾人挑戰，唔俾人彈，你何來要堅強人哋彈2句，你又縮山，咁樣唔係我哋男人係志氣，我哋係做人用心去做人，我覺得我一定要回報㗎希望禮拜大家贏錢，多謝支持和記號碼，拜拜。